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appa Channel，我係 Matthew。今日嚟到呢個踢館 series 第2集呢，我哋又嚟踢館啦。我哋今日嚟踢嘅地方就喺呢個卡之島。顧名思義，我哋今日就嚟打卡之島。OK，let's go。你好，係，請問你係咪呢度嘅店員啊？係啊，有冇得講到你？我哋今日想過嚟打卡之島。咁你想打的意思？係，冇錯，我要挑機。冇問題啊。大家好，我係阿希，我係卡靈卡之島嘅一名員工，而我哋卡之島係位於觀塘工廈區嘅一間卡鋪。我哋卡鋪有售賣例如 One Piece、Union Arena 等唔同嘅卡 game， 但係我哋最主要嘅係售賣 PTCG 嘅各種產品。我哋除咗有售賣 Booster 同埋 PTCG 嘅周邊之外，亦都有我哋鋪頭同埋寄賣寶嘅單卡俾客人去選購。我哋鋪頭亦都會出租我哋嘅格仔櫃，等客人可以放低佢哋嘅卡組，亦都會經常回收唔同嘅實用卡。另外，我哋亦都有 PSA 嘅鑑定服務。如果想幫自己稀有卡評分同檢驗嘅話，歡迎隨時嚟揾我哋幫手。另外，我哋卡之島亦都非常歡迎新手或者想入坑 PTCG 嘅朋友一齊上嚟玩，去嘗試同享受玩 PTCG 嘅樂趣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對戰嘅過程，就記得去睇另一條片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卡之島呢個地方，就歡迎多多支持卡之島呢間鋪頭。仲有，如果大家中意踢館小之旅系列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 share 我哋 Kappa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